垂晶牧師攞葬禮，現在開始，請收歸敬。起啦，請起啦。請大家仍然站立，我哋唱詩，安穩在耶穌手中。請聽我讀嗰個經文，經文係記載喺詩篇103篇8到18節。耶和華有憐憫，有恩典，不輕易發怒，且有豐盛嘅慈愛。他不長久責備，也不永遠懷怒。他沒有按我們嘅罪過待我們，也沒有照我們嘅罪孽報應我們。天離地何等嘅高，他嘅慈愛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嘅大。東離西有多遠？他叫我們的過犯離我們也有多遠？父親怎樣憐恤他的兒女，耶和華也怎樣憐恤敬畏他的人，因為他知道我們的本體，思念我們不過是塵土。至於世人，他的年日如草一樣，他發旺如野地嘅花，經風一吹便歸無有。他的原處也不再認識他，但耶和華嘅慈愛歸於敬畏他的人，從亙古到永遠。他的公義也歸於子子孫孫，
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約、紀念他的訓詞而遵行的人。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今日係將翁牧師嘅遺體去火化，喺我哋喺地上最後嘅告別翁牧師嘅時候，我哋內心仍然係勾起過去同佢種種美好嘅關係，我哋仍然有唔捨得。喺求主你嘅聖靈安慰我哋每一個人，讓我哋接受佢去到你美好嘅家鄉、美好嘅福樂嘅地方，讓我哋存一個盼望喺同佢再相會。喺求主你安慰我哋，我哋咁樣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大家一齊圍繞住近嘅遠嘅就可以，後邊咧我嘅習慣就係，如果我哋可以用個手點一隻觀表上嚟同翁牧師喺地上嘅空間係接一接觸。每一個人都有機會俾佢哋。就圍住，可以企上台，可以企上台，係啦。現在我哋係大概有1分鐘多啲嘅時間係我哋嘅心靈係安靜。我哋可以喺心靈上同翁牧師做最後嘅告別，歡迎可以1分鐘。站立，我哋一齊領受祝福。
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在眾人心中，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禮成，上翻到嚟。咁安全起見咧，咁我諗頭嗰6席啦，即係喺我呢度前面數過去6席，主家人嘅親戚咧嗰啲就攞先啦。咁頭嗰6席咧就先落，咁我哋安全實有得食嘅，唔使驚。咁咧就我哋先請頭嗰6席嘅弟兄姊妹咧去俾單讚。感謝讚美你，你紀念到翁牧師在你個歷世嘅，為你個勞苦咗幾十年。主啊，多謝你，你接佢返天家，同你享受一隻天國嘅福樂。主，我哋感謝你，我哋紀念到佢個哥哥話未生世，求主你都開佢嘅心竅，讓佢全家人都能夠相信你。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一切都有主你自己個旨意。你幫助佢減少佢疾病，在世上呢個痛苦，讓佢得平安都回去。主，我哋感謝讚美你，求天父你紀念佢嘅勞苦，讓俾佢一個榮耀嘅冠冕。主，我哋感謝，我哋讚美你，我哋在世間上我哋勞苦幾十年，求主你都施恩憐憫寬顧。我哋一班個弟兄姊妹，我哋喺呢度紀念到你自己嘅恩典，主你嘅恩典係夠我哋所使用。你嘅能力係在演示一個人身上去顯得完全。主啊，主我哋雖然自己身體演示，但感謝你，一切都靠你嘅安排準備帶領我哋。主我哋多謝讚美你，還有好多親人佢都未相信你嘅，求主你開佢個心，讓佢能夠接受你自己救主，讓我哋將個千禧年人再彰顯。主啊，我哋演嘅雖然係暫別，但係以後求主你都帶領我哋，求用我處在天家在為我哋為主，我哋弟兄姊妹祈禱，增加添我哋做弟兄姊妹有足夠嘅精神力量，將榮耀讚美都歸天父，祈求感謝，奉主名求，阿門。咁就可以由呢一邊我問個負責人就話呢邊開始咧就會去到嗰邊。
知道正式呢個疾病啱啱喺我即將退休嘅時候咧嚟到發生。我唔知道咩原因，但係喺約伯記嘅裏面俾我哋知道，喺苦難嘅當中，我哋係唔需要問嗰個原因，因為神佢嗰個智慧係高過我哋嘅智慧。有陣時佢係唔一定要講明嗰個苦難嘅原因，但係咧，只要我哋對佢係信靠，而家咧仍然咧係需要有半年嘅化療同埋有電療。咁喺呢段日子嘅當中咧，個身體嘅狀態咧有好多時候咧比較疲倦啲。咁啊，同埋咧生活都有好多嘅適應啦。例如咧，而家我要一直到我離開世界嘅日子都孭住一個袋喺左邊呢一個地方我咧諗唔到咧喺幾十年咧都係做正行，咁臨老嘅時候咧，而家要走偏門呢個都係神嘅。邱牧師呢件事情上咧，睇到神真係好大好大嘅恩典。我而家咧頭先我都同弟兄姊妹講，我每晚都為邱牧師嚟到感恩，每朝頭早都為佢嚟到感恩，因為佢係好確實嘅，我亦都好確實嘅，知道佢而家係一個好美好嘅地方佢食嘅嘢仲好過我哋咁佢喺世上嘅時候，佢乜嘢都食唔到，但佢而家咧就咩？所食嘅嘢就勝過世上所有嘅美味牧師咧就好清楚自己會去見天父嘅。佢喺4號嗰日咧，佢同阿石欣講，佢話我好快會去見天父噶啦，主耶穌叫我去嘅佢頭先話我好快會去見天父，我話係咪天父叫你去啊？佢話佢又話唔係喎。我話咁天父，我話咁你想唔想去啊？佢話唔想。我諗佢呢句咧就係唔捨得屋企人，咁跟住佢話不過耶穌叫我去喎主耶穌叫佢去，佢要聽話。咁好感謝神去除咗入院做呢個手術化療電療之外，佢一路都未入過醫院，一直都喺屋企，因為始終喺屋企咧係舒服好多嘅。咁我又感謝神，因為我又退咗休，所以就可以幫到佢。咁我都唔想去入醫院等佢喺屋企可以舒服啲。不過因為我退咗休，所以幫佢咧我都唔覺得辛苦，一啲都唔辛苦嘅。咁好感謝神。一直到咗5號嘅6點鐘到，佢本嚟身體好虛好弱嘅，連之前我哋俾咗個壺鐘俾佢撳，佢一撳咧，我就無論喺廳喺廚房喺邊度都聽到嘅。佢連撳嗰個鐘都冇力量嘅，但係佢嗰日喺5號嗰晚，佢就突然間好大聲，碌大佢眼，快啲出去，快啲出去！嚇到我咧，我本嚟喺房度同佢一齊噶嘛咁行出門口，覺得唔係再出去，咁佢就我同你講嘢你快啲嚟我同你講嘢咁我話快啲出去快啲出去個不時係咪我出去咁我係咪去醫院佢話係咁我先要阿 Wing 快啲打999，所以10字車好快嚟到。咁其實佢嗰日咧係半夜嘅，即係5號凌晨嘅時候係發燒嘅。咁我所以成晚由凌晨一直咧就喺佢側邊就一路同佢敷冰同佢俾啲止痛藥去食同埋照樣食翻醫院要佢食嗰啲藥咁後來佢一路都係好靜好靜，就係到6點嘅時候突然間好大聲咁叫送去醫院，所以睇到神真係俾佢一個好關心屋企人嘅心佢唔想喺屋企有出事，所以佢知道佢嗰個時候需要去醫院。所以好大聲嗌，好急切咁要我哋快啲送去醫院，所以真係好感謝神。咁去到醫院嘅時候咧，急症室嘅醫生咧就話佢可能只得個幾兩個鐘，咁我就打個電話俾阿郭牧師，咁郭牧師就
發短信，所以有個牧師喺度坐喺度數，話超過100個親戚同埋弟兄姊妹去到醫院。咁好感謝神嘅，即係天父俾多8小時牧師喺嗰8小時嘅裏面，去頭嘅手係凍嘅，但係後來咧，因為我二哥一路捉住佢嘅手咁我哋又捉住另外一邊嘅手，覺得佢嘅手越嚟越熱嘅咁你就佢頭咧都拉低嗰個氧氣想講嘢但係講唔到，但係後來咧佢同埋個眼睛就係某一邊嘅啫，所以頭嚟啲弟兄姊妹我都會叫你過嚟呢邊啦同牧師講，我同啲弟兄姊妹講，你哋同牧師講我哋天堂見啦咁個弟兄姊妹親戚都同佢講，我哋天堂見咁牧師都應好，都識得應好，跟住拜拜所以好感恩，所以弟兄姊妹亦都好得到安慰。咁佢漸漸到11點幾嘅時候咧，佢又同阿石欣講，佢話我好感謝神，可以離開呢個世界去到天父嗰度啦。所以咧，跟住差唔多到之前咧，我都因為有好多弟兄姊妹一路喺佢側邊唱歌同埋同佢講拜拜天堂見咁，所以我就同佢講，你眯埋眼休息一陣再同弟兄姊妹講啦。咁佢都有眯埋咁一陣有人嚟嘅時候，我又同佢講有邊個嚟咗啦咁樣，佢又擘大眼又同佢講，同埋眼睛咧就去兩面望啦，開始但係到咗差唔多1點到啦，開始佢嘅眼睛咧就一路望住上面。要佢話你眯埋眼啦，休息一陣佢唔眯埋眼，一路望住上邊。咁但係我哋就冇咁嘅經驗就其實應該問下你望到乜嘢係咪見到天使天軍嚟接你咁樣？咁可能佢嗰個時候真喺度睇緊，好平靜，一路望住上邊咁一直啲咁多痛苦都冇。咁林姑娘咧就同郭牧師係都唔肯走咁林姑娘坐一邊，我又坐一邊。咁林姑娘咧就係咁望住佢。咁林姑娘同我講師母牧師離開咗啦。咁我都要摸下去咁先知道死因都要摸下佢口都知道佢真係俾天父接咗去啦。所以就一啲痛苦都冇喺醫院嗰段時間。同埋佢一上咗十字車嚟到同佢再探熱都已經話佢再冇發燒㗎啦所以好感謝神。所以即係好盼望喺我哋當中，如果仲未接受耶穌做救主嘅，快脆你有接受耶穌做救主，咁我哋咧就知道我哋嗰個永久嘅天家喺邊度，就喺天堂嗰度好，嚟多張